好開心啦，有機會可以喺天溫呢度分享。咁有機會其實今一次咧我就已經係用艾多美嘅產品咧，已經用咗4年㗎啦。咁其實就係由屋企嘅所有產品啦，開始轉換晒啦，好似成個超市咁樣啦。咁就越用就越中意，所有嘅產品咧都越用越好。即係尤其是係洗頭水、護髮素呢個係我必定會用嘅。咁但係除咗呢啲生活百貨之外咧，其實supplement 即係嗰啲保健品啦，我哋都會係一路都 keep 住有食嘅。咁但係我今次咧就好想分享一個係我真實嘅見證咧，就係呢個苦與靈芝嘅。咁有一次咧就喺上堂啦，咁好開心嗰次咧就其實自己咳到係好犀利嘅，咁就戴晒口罩啦。但係有阿 Gloria 主持咧分享咧就話不如你翻出嚟啦，我就俾2條你去試下食啦咁。我就嗰時係完全唔知道有苦與靈芝啊，因為以前都冇聽過。就跟住就食咗啦，連續食2條，咁就即刻咧係覺得個喉嚨係好舒服。咁咧就係會令到嗰個檸檬啊，咁就係令到即時咧就係冇咗個咳。雖然戴住口罩啦，就係都冇咳啦。我覺得係好神奇啦呢件事。跟住就之後之前就係香港我係未有嘅，但係好幸運啦，香港我哋後來就已經引入咗呢個苦與靈芝。咁我哋就一直都係好開心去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啦。尤其是最近係有個73歲到嘅男士啦，佢就係有爆肺啊，咁變咗咧，佢就已經做咗手術，咁佢就 keep 住食呢個苦與靈芝，因為係對我哋嘅肺部啦，都有個舒緩啊，同埋嘅我哋嘅呼吸系統啦都有幫助。咁到而家咧，佢係上落樓梯咧，都慢慢係越嚟越唔使唞啦。咁所以其實呢個尤其是而家呢個天氣啦，咁變咗就我哋係好需要 keep 住我覺得每日1條啦，咁就已經係好好幫助到我哋嘅呼吸系統啦。尤其是而家係乾燥，同埋亦都會係好多敏感啊。咁變咗呢一個係又可以增強免疫力，所以咧同埋其實除咗大人食之外咧，我有啲朋友係小朋友咧，佢哋都會食㗎，因為都唔想太多嘅食西藥啦。咁所以呢一個咧朋友係4歲咁上下返學咧，佢哋都會食半包咯。咁同埋佢係真係好方便、好貼心咁樣，係1包咁細，咁咧就袋住喺個袋度啦，隨時。咁我都希望好多身邊嘅朋友都會接觸啦，咁同埋都可以幫到人。咁好似 Gloria 當初咁樣幫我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呢個係我今一次好想分享俾大家嘅馬來西亞特產嘅苦與靈芝，係啦。